我相信你哋應該係開始教緊第4課啦。咁到我最唔中意嘅嗰一課啦，因為好多字要寫，同埋有啲嘢係你哋之前學咗係要記得嘅。咁我呢一度已經抄晒噶啦。咁陣間做嘅時候就可以show 俾你哋睇啦。好啦，咁望住28啦，有圖睇先，有圖睇就可以簡單啲嘅。咁嗱。呢度就有一個三角形啦，亦都有一個 polygon 啦嚇。咁呢一個睇住triangle AED 係一個 isosceles triangle 嚟嘅喎，因為你睇下佢講咗俾你聽嘅喎，AD 等於 AE 嚇。然後佢就叫你揾翻 XY 出嚟嘅。OK， 好啦，咁跟住仲有個 AB 係 parallel ED 嘅。咁首先就揾 X 啦。好啦，我睇下點做啦。angle ADE 就等於 angle AED 嘅。我抄晒啲原因喺度啦。點樣寫俾你哋睇先。angle ADE 等於 angle AED， 原因就係呢個 base angle isosceles triangle。呢一個係你哋今期學嘅，上邊呢啲就係你哋之前學咗噶啦。陣間用到就用啦，如果唔係咁多，我呢一刻講晒都好嘥時間。然之後你哋講完又唔係好記得，即係 keep 住用就記得噶啦吓。咁而家首先就係講緊 ADE， 即係呢個啦。就等於 AED 等於呢一個啦，因為 base angle isosceles triangle 唔寫啦。OK， 然後你就可以講啦，兩個 angle ADE 再加50度就等於180度。OK， 呢一個都係你哋今期學嘅，就係 angle sum of triangle 啦。好，原因我又係唔寫啦，記得全部都要寫原因啊，扣分嘅，一定扣分啊，唔係你講就係噶吓。咁所以 angle ADE 就會等於65度。呢個就係65度啦。好啦，跟住大概叫我揾 x 噶嘛，點解我無啦啦走出去揾 ADE 呢？就係因為 angle ADE 就等於 x。原因係啲乜嘢呢？就係我哋上一期學噶啦，就係呢個兩條平行線嘅呢一個角會等於呢一個角，咁就係 alternative angles AB parallel DE 下，呢個角等於呢個角。alternative angles AB parallel DE 下 ，OK。咁要寫啊，要寫 reason 啊，我唔寫啦。alternative angles AB parallel DE， 咁所以x 就等於65度啦。OK， 好啦，跟住下一個就係 y 啦。咁你就可以講啦 ，x 加 y 加106度加82度等於4減2乘180度。原因係今期學嘅 angle sum of polygon 嚟嘅。OK， 咁跟住就可以代翻落去啦。65下加 y 加106度加82度等於360度。咁跟住 y 就會等於360減82減106減65 107度。OK， 就係咁啦。呢度有一大堆啊吓，即係話我哋頭先用到嘅係 alternative angles AB parallel DE 啦，然後angle sum of triangle 啦 ，base angle isosceles triangle 啦，同埋 angle sum of polygon 下，你全部都要記住。好，咁而家睇翻個答案啊，頭先係28題吓 ，x 就係65度吓 ，y 就係107度。
OK， 好多好多好多 reason。咁咧就去下一題，係一個溫習啦，因為真係太多啦，好多 reason 記下。繼續將佢放喺側邊啊，好煩啊！好啦，好，繼續下第31題。唉，我想講圖形真係好慘啊，其實咁啊，首先即係我自己覺得啦，唔係太中意做圖形嘅就係咁，因為有好多嘢要記啦，即係好多 reason 要寫啦，要背啦，跟住咧你又好容易即係睇唔到咧，有時你真係睇唔到，真係睇唔到，所以係咯，圖形都我自己唔係好中意啦。咁同你哋一齊做練習啦。咁我諗佢就講 A、B、C 咧就係一條出拉嚟嘅，咁咧 A、E 咧就等於 B、E， 畫低佢先。跟住咧 A、E 咧亦都拋撈 B、D 嘅。OK， 好啦，咁而家咧去第一題咧就問 X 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先睇下啦吓。嗱喺呢個圖裏面咧 ，angle EAB 就係等於2x， 原因係 base angle isosceles triangle 係咪？啊，咁所以咧呢個係 2x 嚟嘅。然後 angle AED 就會等於180度減 2x 減 2x， 呢一個係咩咧 ？angle sum of triangle 嚟嘅。OK， 全部加埋係180度啊嘛，咁所以咧呢個係180度減 4x。angle AED 等於180度減 4x。OK， 然後攞埋呢一個 angle EBD 吓 ，angle EBD 咧都係 angle AED 等於 angle EBD。點解咧？就係頭先有用過嘅 alternative angles AE parallel BD， 兩條平行線啦，跟住一條斜線，呢一個角等於呢一個角，所以呢度咧都係180度減 4x 嚟嘅。OK， 咁咧而家就可以分到最後一條 equation 啦，到啦，咁咧就係 x 加75度呢個加呢個就會等於 2x 再加180度減 4x， 即係話呢個角再加 EBD。原因係啲乜嘢咧？就係你哋結呢一期學嘅 external angles of triangle， 即係咁樣啊嘛，我哋話咁樣呢個角加呢個角就會等於呢一個啊嘛，呢個係呢一期先至學嘅 external angles of triangle。咁咧就可以通過呢一個方法咧去 solve 翻個 x 出嚟啦吓。咁咧就應該係負係啦 ，x 加75度啦，就會等於負 2x 加180度。咁咧 3x 咧就會等於105度 ，x 咧就會等於35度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首先咧就做咗 A 題 ，solve 咗個 x 出嚟啦。OK， 然後我又係唔係好夠位寫啦。然後咧佢就問翻咧 angle DBE 嘅。咁頭先咧已經講咗啦 ，angle DBE 咧就等於180度減 4x 啊嘛，咁亦都即係180度減4乘以35度啦，就會等於40度。OK， 咁呢個後邊呢個就唔使寫 reason， 因為你頭先已經寫晒噶啦，即係 angle EBD 係等於180度減 4x 呢樣嘢。即係 alternative angles 啊嘛，頭先講到 alternative angles AE parallel DB 嘛。OK， 好，咁而家睇答案。好，31啦 ，A 35度同埋 B 40度。OK，
如果需要1對1嘅補習，又或者有任何嘅數學問題，又或者想約我一齊操卷嘅，好歡迎你 PM 我。